我正常人咁住身勢望住你，咁有正常生理反應㗎，點控制啊？咁你咪望地下咯，我唔係男人，我點知點控制啫？唉，算啦算啦，今日係咁先啦，着翻衫啦，趕住翻工。如果今日一啲回報都冇，我係唔會走㗎。冇 mood 啊，下次先啦。唔得，如果唔係冇下次。啊，派咗嚟啊，入房先。唉，又點啊？冇晒啖啊！我估到你咁講。我有，睇怕用到聽朝都未用完咯。咩味嚟㗎？你最中意嘅士多啤梨味。啊！不過咁啊，當，我想氣氛再浪漫啲，你介唔介意應承一個少少嘅要求？夠浪漫未啊？差唔多㗎啦，出埋嗰兩個咪可以入房啦。哎呀，我唔記得咗約咗個客，佢15分鐘之後到車房。咁啊，咁冇辦法啦，做嘢緊要，你行先啦。Sorry 啊。哦，你特登嘅。行啦，遲到㗎啦，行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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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記住着翻衫啊，唔好冷親啊，知唔知道？下次見啦，拜拜。坐緊車翻 office 啊！個 event 啱啱先完，仲要翻去執埋啲手尾先走得喎。我頭先啊忙到連 lunch 都冇時間食啊！你話我唔好啊？哦，你再整多個飯後甜品杏仁茶，咁啊 perfect 啦。OK， 陣間見。哇，老公煮埋飯俾你食啊，對你真係好啊。係啊，佢好錫我㗎。嚟，我叫阿清啊，呢張我卡片，第時要車隨時 call 我，俾個字頭你啊。你都幾識做生意喎。冇計啦，揾食艱難啊嘛。記住 call 我啦，拜。Hi， 慢慢啊。Hello， 有人齊啦，可以開車啦。啊，好好好。師傅，聽日單 case 嘅求證理由諗到未？ What the？ 架車4房，唔該落車。咩話？廣東話，落車。架車點會無啦啦死火？你想拒載？信唔信我負評你啊？是但啦，我大把聲，麻煩落車。師傅啊，就咁算啊？杯咖啡好甜，我倒咗去。Oh my！ 你分明玩嘢啦，唔小心啫。你唔滿意咪負評佢咯，佢都大把聲。唔好意思啊。死吧，真係死八婆嚟㗎，咁多人死唔見你死。就係咁樣講咗死啊！搞掂，負評咗啦。我連佢車牌啊都鋪埋上討論區，只再推埋佢上報，睇佢就冇得撈。咩事啊，師傅？明白。小賴小唐。不過師傅啊，我有個問題真係好想問啊。正話嗰個女司機係咪同你有牙齒印㗎？貓有9條命，但係最終都會死，死因係咩啊？我知，好奇害死貓。沖咖啡。咁晏嘅師公，飲唔飲咖啡啊？唔使啦，唔該。以為你開完會唔使翻嚟添。單 case 聽日就見案，想搞掂埋佢。師傅你咧，好少見你咁晏都未走。我
我諗起有支靚紅酒擺咗 office， 咪翻嚟攞咯。今晚諗住請尤大壯飲啊，你知㗎啦，因為你啊，尤大壯嗰啖火到而家都仲未落啊。係個 client 唔滿意佢嘅表現先揾我接手。我已經要 solid mark 嗰個價，打個客再貴都要揾我。師傅啊，你覺得我應該點做？聽你咁講，我咪可以慳翻支紅酒。定係你想攞個藉口揾人陪你飲酒啊？啊！你越嚟越似你媽咪啊，得勢不饒人，連師傅你都窒啊！哎，係啦，冇做到咁夜啊！你捱得㗎，你個徒弟仔唔捱得啊！我做你徒弟嗰陣，你好似冇咁同我講過喎。Good luck。師傅求情理由，仲未諗到喎。天光之前都未有，幫自己諗定個求情理由。哦，喂，20分鐘之後見。走。歐陽太，我個仔 Ryan，顧大狀嚟咗啦，將成件事嘅過程慢慢話俾佢知。喺大約1個鐘頭之前，我揸架車去班 friend 嘅 party 度，點知經過聯合道個燈位嘅時候，突然之間有個人衝咗出嚟，我根本就反應唔切，跟住我就撞到佢啦。我唔想㗎，媽咪，對唔住啊，媽咪。你冷靜啲先。有幾個問題你一定要答我，你諗清楚。當時你有冇衝燈？係冇定係唔知？當時發生得太快，我唔肯定啊。咁有冇超速？6、70左右啦。就算我超，都係超少少嘅咋。揸車之前有冇飲過酒？冇，一滴都冇飲過。肯定？肯定。撞到人之後有冇落車睇過佢？我撞到佢之後，我唔知可以點算好。我淨係諗到我揸架車翻嚟，我冇啊。咁即係hit and run。根據道路交通條例，發生意外之後，司機有責任停車同埋報案。如果肇事後不顧而去，最高刑罰可能係坐監12個月。顧大狀，使幾多錢都好，總之 Ryan 就唔可以坐監。Ryan， 你去洗個面，我同你去差館自首。自首？我咪啱啱講咗 Ryan 唔可以坐監噶嘛，冇其他選擇咩？有，你可以選擇揾個第二個大狀幫你。而家唔自首，第日坐監嘅機會只會更加大。而家個男人死咗，警方嗰邊又話有目擊證人，表面證供對 Ryan 好不利，單 case 有冇得打？放心交俾顧大狀，佢經驗豐富，應該冇問題。阿婆係我事務律師，佢會幫手跟呢單 case。你仲未答我點樣幫我仔脫罪？我覺得 Ryan 自首自然有我嘅把握。歐陽太，與其擔心單 case， 不如擔心你個仔。Ryan 冇嘢嘛？我唔係好舒服，好想嘔啊！上車先。歐陽太，如果你有咩事，可以打俾阿婆。歐陽太，我卡片。我都走先啦，再聯啦。師傅啊，你真係有信心打？個有錢仔有前科，需要幾單超速，今次仲有埋目擊證人喎，水洗都唔清啦。你知唔知一支香水有幾多%係水分？我冇搽香水嘅習慣。係95%。做我哋呢一行同香水一樣，有95%嘅人喺度蒙混過關，剩翻5%先係真材實料。佢哋打官司嘅時候，從來會問你頭先問過嘅問題。好唔好我？想唔想食宵夜？想啊，多謝師傅。唔使多謝我，自己去食。15分鐘之後翻 office， 查車禍死者崔美軒案發前3個鐘頭嘅行蹤，仲有目擊證人李淑芬過去3年背景資料，盡快俾我。3年？師傅啊，真係有必要揾3年咁長咩？點啊？覺得唔夠？夠，3年就3年。證人李淑芬同丈夫結咗婚10年，3年前離婚，有一個12歲嘅仔，就喺間物流公司做清潔女工。發生車禍嗰日，佢啱啱放工，行經案發現場，準備搭小巴。喂，姐姐啊，你可唔可以救小白？你打錯。Alison 姐姐，我係小冰啊。
爹哋媽咪要離婚，爹哋唔開心，要送佢去漁農處啊！小白條頸損咗喎，佢成日拗痕，唔知係咪拗損咗？應該係皮膚病，要搽藥膏。媽咪爹哋好忙，姐姐啊，你可唔可以幫我買啊？姐姐寫個藥膏名俾你，仲有我嘅電話，你擺唔多打俾我好冇？唔該，姐姐。姐姐好忙，幫你唔到，你揾你爹哋媽咪。頭先講到李淑芬去搭小巴，講重點。重點喺度。呢單嘢喺2年前發生，當時都幾大鑊。叫你揾3年嘅料明啊！師傅真係神級啊！未卜先知。我都係出發先啦。繼續。仲有死者崔明軒嘅 background， 結咗婚冇仔女，意外嗰日一個人行。死者意外前做過啲咩啊？死者喺間貿易公司嗰度做，平時放工習慣坐同事車走，但係嗰日冇坐。據聞係約咗位女性朋友，啲同事就笑佢話想偷食。佢係死者最後見嘅人。冇錯。繼續 follow 落去，我要知呢個女人係咩人，做過啲咩同死者嘅關係。仲有睇下附近有冇 CCTV 影到佢哋見面嘅時候嘅情況。但係就算有，想攞到喺邊度？你隻耳仔係咪有問題？你知邊一句？周仁太係咪話過，無論使幾多錢 ，Ryan 都唔可以坐監啊？明晒。明就去做啦，使唔使帶你四周圍參觀下？知道，師傅。你嚟咗啊？嚟坐啊！有位急事揾我，咩事？你想食咩？不如叫嘢食先啦。仔，有事快啲講。唔該唔該。係。一份好多士，餐蛋三文治烘底，2杯熱奶茶。係嘅，老細。唔該。呢個沖奶茶嘅師傅喺度做咗50年，但係佢始終都唔肯退落嚟。佢驚佢一退落嚟咧就後繼無人。唉，咁又係嘅。以佢啲沖奶茶嘅功夫同埋火候咧，依家啲後生仔點沖都沖唔翻出嚟。你記唔記得啊？你細個嗰陣時最中意睇阿取伯喺度沖奶茶，睇到眼都唔眨嘅。所以我今日特登安排呢個位俾你坐，等你可以回味下。人要向前看，以前嘅嘢我唔記得晒，亦都唔覺得有咩值得回味。2杯奶茶。唔該唔該。我記得你係用咗包糖㗎，係咪？唔使，你有1杯奶茶時間。講。講到沖奶茶。我記得你5歲嗰年第一次飲奶茶，哇，好開心，捧住杯茶個聲就飲晒。但係你唔夠1分鐘啫，一聲就嘔翻晒出嚟。你冇嘢講啫嘛，咁我走啦。明生，俾我講多一句説話。你最近係咪接咗單 hit and run 嘅官司啊？聽阿爸嘅説話，推咗佢，揾個藉口推咗佢。點解？個理由我唔方便講俾你聽。你接少單生意啫，對你嚟講冇咩影響㗎。你答應阿爸啦，好唔好啊？唔好意思啊，接得一單 case， 我唔會貿貿然咁推。冇其他嘢啦，好。其實我戒咗奶茶好耐，以後冇咩事，唔好再揾我。被告歐陽田被控於2021年2月4號於九龍城聯合道涉嫌危險駕駛引致他人死亡。
李女士，請問喺意外當日，你係咪途經案發現場？係。你可唔可以講下你當時做緊乜嘢？嗰陣我啱啱放工，諗住搭小巴翻屋企。當時發生咩事？我過完紅綠燈，上咗行人路之後，我就聽到砰一聲，我就擰住頭望，我就見到有人俾車撞親。咁你過馬路嗰陣係綠燈定紅燈？係綠公仔。撞到人嗰架私家車係咩顏色？係藍色嘅私家車。咁嗰架藍色私家車撞到人之後，有冇停低？冇。之後咧，你做咗啲咩？我立到嘅車牌記低咗，之後就打電話報警。唔該晒。法官閣下，我冇嘢問。李女士，剛才你話過馬路嗰陣，行人過路燈係綠公仔？係。係正常嘅綠公仔定係閃下閃下嘅綠公仔？我過嗰陣仲未閃。咁你聽到嘭一聲嗰陣咧，係閃下閃下定係已經轉咗燈？應該未轉。應該未定係肯定未？我唔記得啦。即係話你聽到嘭一聲嗰陣，行人過路燈可能係綠燈，亦都可能係紅燈。你同唔同意？同意。李女士，可唔可以講下你嘅婚姻狀況？我結過婚，離過婚，而家單身。有冇仔女？有。有幾多個？反對。證人嘅家庭狀況完全與本案無關。法官閣下，證人嘅家庭狀況同佢之前嘅經歷，絕對會影響佢喺意外現場嘅判斷。反對無效，辯方可繼續問。證人，請你回答，你有幾多個仔女？一個仔。佢而家幾大？係咪讀緊書？佢已經唔喺度。唔喺度嘅意思係？佢已經死咗。係咩原因？佢係俾車死嘅。你滿意未啊？自從你個仔死咗之後，你情緒大受打擊，曾經睇過精神科醫生，治療時間長達2年。有冇咁嘅事？有。咁啊點啊？關我做證係咩事啊？點解你係都要問埋啲咁嘅問題啊？證人，你只需要回答辯方律師嘅提問就得啦。李女士，剛才你話過完馬路之後聽到嘭一聲先至擰轉頭，你同唔同意？同意。證人，我想向你指出，你係話聽到嘭一聲之後先至擰轉頭，而唔係親眼見到架車撞到死者，你同唔同意？同意。你個仔因為車禍喪生，令到你對車禍嘅涉事司機存有偏見，以致認定我當事人一定係衝燈，死者一定係俾架車撞到，你同唔同意？我唔同意。咁你點肯定聽到嘭嗰聲係嚟自我當事人架車撞到人發出嘅聲響？一定係佢。如果唔係佢哋衝燈啊，就會撞死人。我個仔都係俾佢哋害死㗎。佢哋呢啲人啊，一定有報應㗎，等天收啊！法官閣下，我冇其他問題。李女士，請問你而家仲冇服食精神科藥物？冇。好食幾耐啊？半年有多。係精神科醫生叫你唔好食啊，定係你自己停藥？醫生話已經冇事，叫我唔需要食。唔該晒。法官閣下，我冇嘢問。我有個律師朋友，佢話就算推翻證人嘅證供，都唔代表 Ryan 冇事。佢話最緊要咧就係證明死者自己亂咁過馬路係佢嘅錯，唔係我嘅仔嘅錯。歐陽太啊，頭先只係第一。我個朋友仲提我啲嘢要跟貼啲，唔明咧就要問清楚，千祈唔好大安旨意信晒啲律師。我明白你嘅心情，但係我嘅習慣係，client交得個 case 俾我，就要放手俾我做。如果你唔信我，都係嗰句，你可以揾個第二個幫你，或者你有權叫個仔選擇喺庭上自辯。順帶一提，自辯案例輸多贏少，唔值得冒險。表面睇 Ryan 冇咩勝算，但係上庭辯護唔係淨係單靠證據，仲要睇下邊個故事講得動聽。打動到個官，自然打得贏場官司。我諗你個律師朋友冇同你講啊，嗬？呢一段 CCTV 係死者崔銘軒意外前5分鐘喺一間便利店影到嘅片段。死者最後見嘅人就係呢位女士，而死者離開之後過咗1個街口就發生意外。崔太，請問你認唔認識同你先生一齊呢位女士？識，佢叫阿欣，係我老公前度。
咁你知唔知道李先生當日約咗佢？佢冇同我提過。張支票咧都冇提過。冇。你提及死者，即係你丈夫同前度好耐冇見，但係你又唔知道死者當日約咗前度，你會點形容呢一段夫妻關係？反對，法官閣下，證人同死者兩夫妻嘅關係同本案被告係咪危險駕駛係冇任何關係。法官閣下，證人同死者嘅關係足以影響死者當時嘅行為，作出錯誤嘅判斷。反對無效，證人請繼續回答。總之，我老公對我好好，佢好錫我，佢絕對唔會做啲對唔住我嘅事。你講所謂對唔住你嘅事，包唔包括死者刻意隱瞞你繼續同前度見面？佢冇刻意隱瞞，佢咁做一定有佢嘅原因。一對恩愛嘅夫妻相處唔係應該坦誠嘅咩？我唔明你想問咩？顧大狀，你問嘅問題要問得具體啲。係，法官閣下，崔太，你同死者嘅關係其實麻麻，婚姻甚至可能出現咗問題，而佢同前度發展曖昧關係，你根本一直唔知情，你同唔同意？唔同意。你唔好再誣衊我老公，佢同前度根本就冇嘢。意外之前我仲同佢傾緊電話。傾啲咩啊？係咪想同你攤牌？唔係，我哋傾得好好。佢仲話買定糖水等我翻嚟。買糖水係想氹翻你挽救呢段婚姻。你亂講，根本冇啲咁嘅事。證人，我想向你指出，意外當晚你同死者喺電話入邊，好大可能係因為第三者而出現爭拗，甚至鬧離婚。結果佢喺心煩意亂情況底下衝出馬路，你同唔同意？唔同意。點解你係都要調轉啲嘢嚟講？依家我老公俾人車死，我先係受害者。點解你一審快咁審我？證人，請你控制自己情緒。法官閣下，我問完。崔太，你同李先生結咗婚幾耐？直到今日係4年8個月零3日。你真係記得好清楚。對於我老公嘅每一樣嘢，每一個細節，我都唔會忘記。佢對我亦都一樣。根據你嘅口供所講，李先生喺出事之前，唔單止話買糖水俾你食，仲諗住煮埋晚飯俾你食，係唔係啊？係。佢幾忙都好，都驚我會餓親。放咗工，只要街市未閂門，佢都會去買餸煮飯俾我食。佢對我真係好好，佢好錫我。法官閣下，我冇嘢問。太太，你冷靜啲啊！點解你要扭曲事實，屈我老公有第三者？我老公可能係好心借錢俾佢咋？你做律師嘅唔係應該公平公正嘅咩？點解你可以為咗錢用埋啲咁卑鄙嘅手段去誣衊我老公㗎？作為死者嘅太太，我好理解你而家嘅心情，但我係被告嘅辯護律師，我只係履行緊我應盡嘅職責。呢個下流嘅手段仲咁理直氣壯，而家我老公死咗，佢永遠都翻唔到嚟，你有冇良心有人性㗎？你冷靜啲啊，太太。你啲咁嘅人，實有報應。點啊？仲唔走？使唔使同你驗傷？你唔係話俾我知你同情佢啊嘛？師傅啊！如果係嘅話，你真係唔啱做嘅。對唔住啊，師傅。我而家喺觀摩摩停車場，你同我即刻過嚟啊！喂，姐姐啊，我係小冰啊。樓梯 Blue Mama 停車場亦都麻煩，你過去先。知道，師傅。小冰，我咪話咗俾你知，叫你揾你爹哋媽咪咯。爹哋話聽日放工就送小白去漁農處啊。如果你唔救佢，佢就會死㗎啦。你係咪要錢啊？我儲咗5000蚊利是錢，我俾晒你啦。落車啊！你冇諗住走啊！落車啊！我叫你落車啊！你而家即刻同我落車！死八婆！你好啊，劉太，我係顧大狀嘅徒弟阿 Roy 啊。顧大狀上緊嚟㗎啦。誒，等等啊，劉太，不如你話俾我知頭先發生啲咩事啊？大家心平氣和，慢慢傾。哎呀！你頭先講咩啊？咩唔心平氣和啊？我唔肯讓步。師傅。劉太，上車。
喂，你呢個咩徒弟嚟㗎？講嘢咁唔啱聽嘅嚇，仲話第時學人做律師？佢見習嘅啫。劉太，頭先你喺電話唔係講得太清楚，可唔可以詳細講多一次？到底發生咩事？頭先我嚟攞車，隔呢邊已經鬼死咁多人㗎啦，條八婆係都要逼入嚟，一腳踩落我度，我咪一爭鬆開佢咯。我點知佢追住我唔放，要我同佢道歉喎。我推開佢，諗住開車走啦。佢咧又發晒啷位，撳住我車頭唔俾我走，啲保安啊都阻佢唔到啊！邊有啲咁野蠻嘅人㗎？如果你再遲5分鐘嚟，我開車撞佢㗎啦！你話佢整親你，佢整親你邊度？咧，你睇下隻手，佢整到紅晒啦！咁你咧？咁我梗係順手刮翻佢一巴啦！你想我點幫你？我要告佢傷人、非法禁錮，就多錢我都要告到佢甩褲。劉太啊，你都有出手，呢一點對你有啲不利。不如咁，我幫你叫佢行開，唔好再搞事，件事就咁算，好唔好？好狗唔攔路，佢肯躝開嘅，我咪唔告佢咯。劉太，你條手鏈好靚喎。我上個禮拜喺拍賣會投㗎，可唔可以借嚟用一用啊？嚇！你小心啲喎，好貴㗎。太太你好，我姓顧，係劉太嘅代表律師。劉太佢話你打傷佢在先，佢嬲得滯先至冚你一巴。你係咪堅持要追究？梗係，佢刮到我塊面紅晒，而家毀我容啊！我要追究到底啊！冇問題。不過頭先你拉住佢嘅時候，唔單止整傷佢手腕，仲將佢手鏈其中一粒寶石扯甩咗。呢一條手鏈原本有4粒寶石，依家少咗1粒，所以就算俾你爭翻口氣，佢肯同你 say sorry， 你都要賠償呢粒石嘅損失。切，我大把錢，賠咪賠咯。保守估計呢條鏈大約100萬美金，少咗1粒即係25萬美金左右。報警，有冇上到法庭解決？等陣，我個人最大方嘅，唔會因為啲咁少嘅事同呢啲人斤斤計較啊！睇路啊，八婆！劉太，搞掂啦，呢條手鏈。咦？點解少咗粒仔㗎？明明有4粒㗎。係咩？睇過？唔係啊，頭先你俾我嘅時候已經係3粒，會唔會係你爭執嘅時候唔覺意扯甩咗1粒啊？快啲揾人幫手揾啦，少咗1粒，成條鏈報廢㗎啦。嚇！劉太，我仲有個會要開，我走先。走！喂，快啲嚟啊！我唔見咗粒鑽石啊，紅色嘅，快啲幫手揾啦！OK，師傅，你幫我出咗啖氣。講咩啊？係咪要睇精神科醫生？嚇！妄想症。哎呀，你 call 多啲人落嚟幫手揾啦！lunch 之後同我去法庭申請一張禁制令，5點鐘之前我要攞到。嚇！無端端申請咩禁制令？新 case 啊？得，不要問，只要做。即入去。高大壯，唔阻你食晏啊嘛。唔阻，坐。咩事？曾經見過死者最後一面嘅各位前度，原本我想傳召佢出庭作供，點知佢突然間失咗蹤，完全聯絡唔到，睇怕佢都出唔到庭。係啊，呢啲嘢你喺文件同我講聲咪得咯，唔使親自嚟話俾我知㗎。Alex， 究竟係你定係你 client 令佢出唔到庭？你想我點答你？舊時我師傅成日同我講，法律係有錢人嘅玩意，嗰陣我都唔信。但係喺呢個圈子浸耐咗，我開始覺得佢講嘅嘢真係有啲道理。呢啲嘢你應該同你師傅講，我諗你揾錯對象。不過我個人好硬頸，我始終相信法律係公正。Peter， 你入咗呢行幾多年？15年。數？冇。我擔心你要再用多15年先至認清事實。坦白講，啱啱入行我同你一樣諗法，但係我好快已經知道，法律唔係一沓白紙黑字嘅文件咁簡單。大家唔好忘記，被告係有多次違例嘅前科，而且亦都有證人證實佢有衝燈。更加不可以原諒嘅係，
被告喺撞到人之後，竟然不顧而去。佢一連串嘅犯錯，唔單止令到一個無辜嘅途人失去咗寶貴嘅性命，更加拆散咗一對恩愛夫妻嘅大好家庭。法官閣下，被告絕對係罪有應得。為咗彰顯公義，請法官閣下判處被告危險駕駛引致他人死亡罪名成立，以警效尤。今次意外實屬不幸，喺感情上我都好同情死者同佢屋企人，亦都好理解死者嘅太太希望透過法庭為死者討回公道。但喺普通法精神下，我哋必須要有確實嘅證據去證明我當事人真係有危險駕駛。而就今次呢單意外嚟睇，我哋大家喺庭上面都清楚認知到，無論係客觀嘅環境定係證人嘅供詞，根本都冇一個好確實嘅證據去證明我當事人因為衝燈而撞到人。證人李淑芬女士有個情緒病記錄，加上佢對駕駛者嘅偏見，佢嘅口供根本不可信。至於我當事人所謂嘅前科，已經係2年前嘅事。呢2年佢連一張告票都冇收過，足以證明佢係一個負責任嘅駕駛者。相反，從死者太太口中，我哋可以推斷佢哋嘅關係一早出現咗問題。我哋亦都有理由相信，死者因為婚姻出現第三者同太太爭拗，結果分神突然衝出馬路。我當事人因為死者突如其來嘅舉動，一時反應唔切，最後好不幸咁撞到死者。意外之後，我當事人因為太驚冇即刻停低，但係佢只係得22歲，遇到咁大件事，一時之間唔知點面對，絕對係人之常情。但係當佢冷靜過後，佢即刻盡公民嘅責任，佢去警署自首，佢要承擔所有責任。我當事人因為呢件事仍然覺得好內疚，佢正接受心理治療。試問，我哋點忍心叫一個咁有承擔、咁有前途嘅年輕人承受不必要嘅懲罰？法官閣下，基於以上種種原因，我懇請法官閣下裁定我當事人歐陽田危險駕駛引致他人死亡罪名不成立。飲杯。今次法庭由危險駕駛導致他人死亡，改判為不小心駕駛，罪名係輕咗好多啦。對灣嚟講，可以話最好嘅結果啊。但始終未判 Ryan 會唔會？根據以往案例，Ryan 喺初犯判監嘅機會好微，最多係罰款或者判社會服務令。真嘅，即係 Ryan 唔使坐監啦。Ryan， 今次咧多得顧大狀，敬人哋一杯啦。哦，顧大狀，多謝你。Ryan， 男廁喺嗰邊喎。我特登嚟揾你㗎，有啲嘢咧，我知我媽咪一定唔會同意，所以我想單獨同你傾。咩事？我咧想私底下賠啲錢俾死者嘅太太，你可唔可以幫我聯絡佢？30萬啦，你估夠唔夠啊？法庭冇要求你咁做，根本冇咁嘅必要。唔係咧，我呢排咧晚晚都發惡夢，我心真係好唔安樂啊！意外嘅嘢冇人想，你都唔使太自責。既然判咗咧，我唔怕坦白同你講。嗰一日咧，雖然我冇飲到酒，但係其實喺開車之前，我偷偷地喺間房食咗半支大麻。所以咧，我喺撞到佢嘅時候咧，我仲係好迷㗎，我唔係好肯定我有冇衝燈。如果唔係我，佢就唔使死。你唔一早同我講？對唔住啊，我唔係有心想呃你㗎。你頭先講嘅嘢，我當冇聽過。你唔好同任何人講，尤其是係你媽咪。聽到未？到咗啦，得開香檳。
小白冇事啦，多謝你啊！你今日好似有啲唔同喎，有冇嘢可以幫到你啊？冇嘢。收購價再加3%，同佢哋講，呢個係我最後出嘅價，俾1個鐘頭時間我哋考慮，係咁啊。咁快就走啊？就7點，差唔多啦。仲5分鐘喎，飲埋杯香檳先啦，都唔使1分鐘。老婆，翻咗嚟啊！老公，我整咗你最中意食嘅蛋白杏仁茶。翻嚟就好啦，你翻嚟就好啦。傻婆嚟嘅，我日日都翻嚟噶啦。你應承我唔好掉低我一個人唔理啊！你唔好離開我，我唔准你離開我。知啦知啦，無端端我做咩要離開你啊？嚟啊乖，我去裝碗杏仁茶俾你，唔俾你走。你聽咗電話先啦，我裝完出嚟同你一齊食啦，喂 ，Grace， 你冇嘢啊嘛？咁耐都唔聽電話嘅 ，Grace， 我冇事啊，係咁啦，老公。老公，老公，小白搞咩啊？小白，我搞唔掂隻狗啊！連隻狗都搞唔掂，我開始懷疑你人生仲有咩價值？喂！哇！捉你唔到，師傅啊！個小妹妹話小白朝朝都習慣屙清晒啲宿便，要帶佢落公園度解放。師傅啊，我仲要湊隻狗幾耐啊？咁滯令點講？咪小兵爸爸唔可以將隻狗送去漁農處，同埋暫時唔可以接觸隻狗，但係冇話幾耐喎。你答咗啦。吓？咁我咪真係有排湊？約咗小兵未？得閒帶隻狗仔俾佢見下。我哋個狗仔袋方便出入，定時幫佢搽皮膚膏，大小二便嘅嘢你識㗎啦嗬。重點係你做嘅所有嘢，絕對唔可以影響日常工作。喂，我係。顧大狀，你好。你係司徒律師。我係你爹哋顧伯方先生嘅代表律師。你爹哋生前委託我係辦理嘅身後事，同埋分配遺產嘅事宜。其實顧老先生1年前佢患咗肺癌，曾經好努力咁去醫，可惜最後都。當時我諮詢過佢，需唔需要通知你一聲，不過佢拒絕咗。佢就係吩咐我叫你嚟參加佢喪禮。其實佢咁做，希望唔好打擾到你，希望你明白。其實今日除咗你之外，我仲通知咗另外一個人嚟。
相信兩位都見過面人，只係唔知道對方嘅身份。其實兩位係同父異母嘅姊妹。是结局，悲伤就不能继续。还说相遇在未时，相遇时总会下雨。